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鄧欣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又嚟拍第二集嘅做功課啦。我今日即將嚟開始啦。首先咧，我哋今日去咗參觀，所以淨係上咗4堂啫，跟住就去參觀。參觀完，我哋翻嚟就開始食飯。而家仲有2件，一件第三，一件呢個。我哋去參觀咧都有一啲禮物嘅，我個袋已經拆開咗，呢個 file 啊，可以裝嘢。跟住其實佢有好多嘅昆蟲啦，我哋仲可以睇 3D 加眼鏡。咁佢有好多嘅，其實我比較中意呢隻，因為佢呢隻有咧好得意咁樣嘅一個叉住腰咁樣啦。而且我中意嗰個顏色綠色，佢係一個 file 嚟嘅，可以俾你裝嘢。咁我第二中意就係我呢個，我抽中嘅呢隻。咁每個人都會有呢啲啦，可能又會有呢啲，我都唔知。我哋有分組嘅，即係咧其他班冇分開嘅，淨係我哋班咧分開3組。去3A、3B， 跟住冇3C 啊嘛，我有分開，就變咗去3D，OK？咁咧，去咗參觀嘅人咧，每人都會有一份呢個，冇參觀嘅人就應該冇嘅，係啦，有去參觀先有嘅呢個。咁我抽中呢個，梗係會有佢嘅小卡啦。跟住咧，再係呢個識喐嘅，都係有佢嘅昆蟲嘅喺度跑過嚟啦。跟住仲有呢個蝴蝶咧，我就唔介紹啦，因為今日做功課唔係玩 ，OK？ 就咁樣順時針轉大概30下到20幾下都得嘅。跟住咧一放開，佢就可以飄到周圍都好似蝴蝶咁樣飄飛咁樣 ，OK？ 咁我哋唔要呢個啫。呢個本簿仔，呢個係我生日禮物嚟嘅，係嬸嬸送俾我嘅一本簿仔。呢個唔係學校送嘅，因為嬸嬸送俾我嘅生日禮物。咁呢個係我做手術簿用嘅，但係平時我有時即係會計數嘅時候都會用呢本簿嚟計，所以我都會做功課嘅時候都會拎佢出嚟。我有2-3本嘅呢啲簿，係啦，簿咯，係咯，2-3本呢啲簿，寫完一本再一本。呢個係嗰個咩啊？未開燈。撳個係讀書嘅先，讀書呢個讀書嘅顏色就係咁光，撳個讀書就得，可以換色㗎。我中意藍色嘅。呢個係咩？書法嘅一個，書法比賽。呢係我之前寫嘅，唔係今日寫嘅，係老師派翻俾我啫，即係書咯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唔知老師要唔要。擺喺下面先。跟住首先，我哋今日有常識功課，有本手冊，英文嘅 grammar 呢係舊嘅，唔係新嘅。跟住有2個貼紙，做啱啦就有
就有貼紙㗎。呢個咧做啱晒，佢都冇貼紙嘅。閱讀補充，中文係有一個26週嘅一個補充，但係佢唔係閱讀，呢個係閱讀補充，嗰個係26週嘅一個補充，係啦唔同嘅。有時我都會寫到亂㗎，跟住係語文字我睇下，就係寫嘢嘅，做筆記嘅。跟住佢就係英文新嘅 rap book， 好啦，最後一個就係呢個啱啱個書法，我可以俾你睇下。跟住後面咧就係我寫嘅名 ，OK， 唔使睇。跟住本手冊啦。連續3日都冇簽啦，加埋今日4日冇簽名啦。哎呀，同學都冇簽，我2年班。我2年班嗰本手冊咧，成本都係同學啲簽名，因為老師話日日都要簽名。但係今次老師話唔使，3年班就唔使啦。跟住呢個係英文嘅默書啦，6個。有時候呢邊都同默書默。呢個係新㗎，冇用過嘅，未寫過。我舊嗰本係咪喺呢度？哦，呢度揾到啦。唔知點解做下功課標畫喎。數學第一次，所以要溫習。呢個都係計數嚟嘅。跟住呢度。咩嚟？唔知。總之呢本我已經寫完啦。我有冇呼聲已經唔用得啦，因為已經過咗啦，已經係2026啦，所以呢個係應該都係留住咁靚。執定書包。星期一係2堂數學，跟住第音樂、英文、常識、宗教、中語，唔係中文，中作都有，即係中文作文。中文即係普通嘅中文堂，中語就係賴老師，即係圖書館嘅老師嚟同我哋講故事，可以俾你睇下。係上課時間表，跟住我有寫我作文幾多分啦，跟住呢個就係效率表。今個月冇假放，淨係得星期六同星期日有得放，其他都冇，除咗1號之外。9號返半日。咦？下個星期都有小女童軍，我換咗小女童軍啦，今日有小女童軍。魏州嘛。即係學周藝洲學周啊！
唔係啦。跟住我啲智能火機堂嘅資料啦，唔俾你睇，唔可以。跟住呢啲都係未寫，其他都寫咗啲啲啦。跟住前面係我哋嘅校歌，我開始做功課，講咁多嘢，睇英文不講嚟，仲要喺出邊睇戲。弟弟卡里卡拉、卡里巴拉，哦唔係，呢個係頒獎牌，我都冇掛喺度，我淨係擺喺度，因為我唔掛，有啲姓名貼，好多個大榮人、大榮人，跟住有本簿，係平時喺學校冇算草紙，但係老師話要算草紙嘅時候，我喺度搣一細張或者成本拎出嚟，跟住膠剪，跟住我朋友送俾我嘅貼紙。係黐卡畫，佢知道我中意黐卡畫。每樣嘢我都有黐姓名貼，除咗筆同埋擦膠、筆袋，其他都有黐嘅，膠剪都有黐。呢個係擦膠，但其實我平時都唔會用呢個擦膠，因為咧睇下見到完整嘅，深深都有。啊唔係喎，深深好似冇。哦，深深冇。深深係換咗魷魚絲、鱈魚同埋一個遊戲機，我又換咗個遊戲機同埋呢個，佢比較多啊。跟住呢個係筆袋送嘅4支水泉嘅筆，我唔知點解得3支。即係。兩個都啡色，兩個都白色，有啲唔正咗。跟住有啲筆蓋啦，筆蓋我就唔拎啦。我平時都係會用呢個，我用完我就可以用呢個，雖然差少少，都冇所謂啊。用呢招，又要刨筆，又要刨筆。等先啊，我出去拎個刨筆機先，好快返。翻嚟啦！拎下個刨筆機同埋個芝士燒，一邊做一邊食。仲有最後2包咋，之前買咗好多包啦。呢個係我自己喺淘寶買嘅，爸爸買俾我。可以俾你哋影下面究竟我喺度做咩？得唔得？得啦，遠啲啦。啊，其實可以擺上面㗎，點解唔擺咧？咁咪影唔到。咁影唔到我，咁我唔要啦，拍不到我。得未？得，推到最遠。OK，影唔到。
到就算啦，影唔到我冇所謂。一邊食一邊做，幾爽。好味。開始做咧，咪咪摸摸，做個英文先。今日數學冇功課。呸！第二頁。拎英文書。嘿嘿。呢個就係睇書得啦。本來掛到。擺喺前面。我已經做晒，係得人明嘅。OK， 做完了。隔離嗰頁唔使做耶。跟住做咩？電腦塔做完，呢個英文做完未咧？我未改正，改正先。做完就可以食啦。
係我未睇中。就玩啦！笑，做完了。耶！而家係做語文字嘅餐，即係中文。對。做咗呢個常識作業先啦。呢個新喎，哦，但我做完。做完。我係讀理解。飽諗唔啱，係咪啊？呢個咯，呢張唔啱嘅。乜晒啊？冇啦，還有什麼？明明就係呢個，改錯咗啊嘛？做吧，你冇可能係不是飽覽嗎？飽覽電影取景之地，參加唔知乜嘢旅行社，湖南4天遊，可飽覽高山奇石咯，觀賞大自然的壯麗美景咯。乜晒啊？咩嚟㗎？做咩呢？我真的不明白耶。呢個觀賞有咩？飽覽咩？仲有乜要？嚟這個，呢兩個咪咪。滴答嘟答布答答滴答布答。又係咗。哎呀，慘！吃2個。當年
多年哇哈哇啦啦，不想做。快佢哋做，第一台已經做好啦。哇！28分鐘啦，做個功課做咩有28分鐘啊？Jingle bell, jingle bell, jingle all the way, jingle all the way, jingle all the way。咦？呢個應該係要加？咁派到係咩意思啊？老師冇講，除咗大頂，萬一老師搖到。Jingle all the way, jingle all, jingle all the way。What？ 哦，係喎，唔記得咗拆咗佢。間錯咗啊！呢個間喺個字入邊，唔係間喺個字出邊。校轉，間扯咧，擦膠咧喺度。
先。唔係喎。哦。呢個係咪㗎？都係㗎嘛？呢個都係。我唔係啊！哎呀，呢個啊嘛，呢個唔使啦。咪啲上面有個奇怪嘅。唔使做功課，可以放2日假，因為係星期四。拎翻啲書。今日冇帶中校書，今日唔係有中校堂，都冇書用冇。拎翻中校書，整個 bell，整個 bell，整緊嘛。中校書喺邊度？係新嘅，唔係舊嘅中校書。講完未？說完了嗎？好像說完了，就快帶這個新的，而且2本大，我都唔知老師要邊，老師冇講。2本大，反正好輕，可以擺喺綠色膠櫃。耶，好彩我音樂書擺綠色膠櫃啫，如果唔係啊，同死人放都放唔到。好，跟住我哋一嚟食埋呢個薯圈先。呢一個點？5點啊？5點46分。成卷呢啲。應該拍到40分鐘就得啦。今日我哋去咗餐館，我係黃組啊。跟班主任嘅係3D 同埋我哋班嗰個紅組。如果係我咧，就係跟黃組嘅老師朱 Sir， 跟住咧同埋高老師。朱 Sir 就係帶我哋啲細隊啫，但其實係高老師帶嘅。我又同3B 班啦，跟住唔係橙色係跟
唔係紅色，係橙色。跟住唔係紅色，紅色嘅跟班主任，黃色嘅跟朱 Sir 同埋高老師。跟住紅色和橙色嘅就跟大老師，即係圖書個老師啦，同埋邊個咧？啊！我以前班嘅班主任曾老師，就係咁。1至6年，1至5年班先有嘅，6年班冇嘅。我哋有啲會提前食飯，有啲會提早，有啲會唔知。我哋應該係最後一班去嘅，跟住食飯，有冇可能翻嚟就咩啊嘛？有冇可能翻嚟跟住放學㗎嘛？你最少女童軍嘅咧？要唔要食一個啊？一個你食。下次我仲會拍第3集。我係咪今次嘅片就係？好啊，今次嘅片就嚟呢度啦，咁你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我啊，同埋留言讚好，咁下期再見，拜拜！期待第3集啦，拜拜！拜拜！拜拜！咻。